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上環呢遊客探店嘅首選啊，就係專門賣香薰嘅少城巷啊。咁香港嘅少城巷呢，值唔值得去？咁當然值得啦。特別啊，如果你係想買香薰啊、精油啊，或者揾平價、性價比高嘅手信呢，呢度就最好不過啦。少城巷呢，就係上環呢隱世老店嚟嘅，近年啊靠小紅書啊，仲有抖音啊，其他明星啊推廣爆紅，成為咗遊客啊或者港人啊打卡嘅熱點啊。雖然間鋪細細地，包裝呢又好簡單，但係貨源呢就一定齊全嘅，價錢親民，100蚊都唔使就一支，就可以隨意配搭到屬於你嘅香味啊。少城巷呢係一間超過60年歷史嘅老店嚟㗎啦。都可以話係香港權威界嘅香薰專門店啊！店鋪啊個外觀啊就好有年代感啦，白底紅字嘅招牌好似中藥店咁樣啊。內籠呢就擺滿晒玻璃樽啊，大袋小袋咁樣，充滿復古風情啊！呢幾年呢，因為女星舒淇呢喺訪問中啊大讚佢哋嘅香薰油呢，仲話係佢嘅護膚秘訣喎。加上啊，小紅書遊客咧不斷嘅分享啊，抖音嘅轉載啊，嚟香港必去嘅地方咁樣，咁店外咧經常就排晒長龍嘅，咁變成香港啊一定要嚟呢間鋪頭嘅熱話啦。咁我就入去睇下佢先。都見到啦，大型嘅酒店咧，林林沈沈嘅咩味道啊都有嘅。咁但係要記住啦，4點後呢就冇得試聞啊，就只可以直接購買啦。咁如果你想聞清楚邊隻味適合你啊，或者你想要邊隻味啊，咁就要4點前就可以俾你逐隻味去試同去聞下啦。個老闆都有同我講呢，如果4點前過嚟呢，係要排好耐噶，都有成20幾30個人喺前面排緊嘅。因為你又聞一下，我又聞一啖咁樣，所以就一定等好耐噶啦。間鋪嘅左手邊啊，百佳惠康冇得賣啊，係咪原材料嚟嘅呢啲我都唔清楚。我淨係見到乳香、沒藥，咁係咪買埋黃金就可以見耶穌噶啦？其實少城巷呢，除咗主打香薰啊、精油啊，仲有美容原材料啊，種類都超多噶。咁咪適合呢 DIY 嘅人士或者日常用呢，都非常適合啊。香薰油呢，或者精油呢，就超過100幾種味道嘅。例如玫瑰啊、薰衣草啊、檸檬、海洋，咁好似5星級大堂嗰啲味道呢都好多嘅。細瓶呢60蚊至90蚊左右啦，咁大瓶呢一定係最抵噶啦。咁我建議啊，一定係買一細瓶翻屋企用，我適唔適合啊？咁再買大瓶係最好嘅。仲有啊，啲按摩油啊、防潮珠啊、染料啊、色粉啊、純露啊、工業原料都有嘅。老闆同我傾嗰陣啦，好多遊客都係為咗舒淇啊，佢嗰次訪問啊，嚟揾佢嘅推介啊，芒果麝香88號男孩啊，亦都係咧呢間鋪嘅招牌嚟嘅。我就試聞咗下啦，其實都幾甜下噶，如果放喺個廁所入邊呢，都應該惹蟻嘅，所以我就麻麻地啦呢隻味道。咁我最後呢，就揀咗君悅仲有半島營味嘅香味啦。老闆仲教埋我香薰油點樣用啊。香薰油呢可以做香水啊，或者插藤枝啊，散香嘅。咁當然啦，最簡單粗暴嘅方法就係用擴香石啦，咩都唔使加，滴幾滴落去呢，就可以 keep 1個星期左右啦。咁但係要注意嘅事項呢，如果噴落皮膚嗰度啊，就一定要皮膚測試啊，或者揾翻你個專業呢香薰師啊，就唔好亂咁嚟啦。我就買完啦，門口呢仲有好多遊客嘅。啱啱呢發生咗個小插曲啊，有個南亞裔人士呢問有冇咖喱粉喎，我即刻望過去，我都幾期待呢個老闆會攞樽咖喱粉出嚟啊，但係最後個老闆答冇啊咁樣，咁我就走咗啦。好啦，呢一集差唔多到呢度啦，嚟緊仲會繼續發掘更多香港嘅優質小店嘅，咁趕住翻屋企開箱啊，睇下乜料先。話咁快啊，翻到屋企啦。咁我就買咗3支啦，2支就精油，半島味仲有君悅味啦。君悅味嗰支就90蚊嘅，半島味嗰支就80蚊啦，50ml。咁我仲買咗支少城巷呢獨家出嘅透明質酸啊，保濕玫瑰精華，188蚊嘅。個精華液呢都幾潔身啊。個老闆仲講啊，好多美容店呢都會買呢個呢左溝右溝啊，咁我會變成呢保濕面膜咁樣嘅。
我就跟佢嘅推介嚟買咗支嚟試下啦。香港都有好多咧特色嘅小店㗎，咁我嚟緊都會行下睇下，去探下店，介紹更加多嘅資訊俾大家啦。好啦，拜拜。